但係有冇留意到，其實好多時我哋嘅問題，或者令到我哋唔開心、唔快樂嘅原因，係因為我哋做咗一啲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胡思亂想快活人生。今期咧，我希望睇下可唔可以再講短一啲，係因為我哋今期所講嘅就係少才是快樂之道。事緣喺輔導室裏邊，我遇到好多朋友，佢有問題嘅時候，大部分嘅朋友都會問：咁我應該點樣做呢個問題？以為咧，我哋需要做一啲嘢，而讓我哋本身嘅問題嚟到消失。但係有冇留意到，其實好多時我哋嘅問題，或者令到我哋唔開心、唔快樂嘅原因，係因為我哋做咗一啲導致我哋唔開心或者有唔理想嘅結果嘅事情呢？譬如話身體嘅健康，我哋都知道咧，要早睡早起啦，有適量嘅運動啦，有均衡嘅飲食啊呢啲。而好多朋友佢身體唔健康，就正係唔單止係冇做呢啲嘅我哋所謂令到我哋有健康嘅身體嘅呢啲嘅事情，反而我哋係做咗好多令我哋身體出現健康問題嘅事情添。譬如話暴飲暴食啦，譬如話又冇運動啦，睡眠嘅質素又唔好啦，等等呢一啲。所以，與其話我哋要做啲乜嘢令到我哋有理想嘅，無論係健康啊、財富啊，或者係簡單到令我哋開心嘅事，咁睇嚟似乎唔係我哋做啲乜嘢，我哋就能夠獲得，而反而係喺我哋現時生活嘅裏邊有啲乜嘢，我哋應該停止唔再去做。簡單到我哋話要有開心嘅人生，但係我哋現代人嚟講，對於呢個咁樣簡單嘅命題，似乎都唔容易得到。原因就係我哋發覺，我哋而家嘅世代係好多時係一個向外求嘅一個咁嘅社會文化，鼓倡多勞多得，係咪？不過現時階段我哋睇下多勞都未必係多得，就係因為我哋向外求嘅時候，我哋好着重外在嘅刺激，特別係五感上高嘅刺激，所以有啲朋友直情係要追求到一啲所謂極限嘅運動，呢啲咁極端嘅挑戰先至能夠感覺到個開心，但係當呢啲活動過後，咁我哋能唔能夠仍然保持嗰份嘅開心呢？其實我哋開唔開心唔係在於我哋外在去獲得一啲乜嘢，我哋接觸到啲乜嘢，反而係我哋內心裏邊有冇一份從內而外嘅嗰份開心喜悅。你諗下，一個極度飢餓嘅人，其實好簡單一碗米飯，佢可能已經覺得好開心。但係今時今日，我哋如果淨係一碗米飯嘅時候，我哋能唔能夠獲得喺心理上高嗰份滿足呢？原因係太多美味嘅食物，於是我哋眼目啦、味道啦呢啲向外追求嘅時候，我內在反而失卻咗一種平衡。所以我哋今集講少才是快樂之道。所以喺呢個禮拜，會唔會我哋試下去留意翻我哋現時嘅生活裏邊，有冇一啲人事物，我哋可以嘗試去減少接觸，放下一啲以往我哋習慣咗做，但係我哋知道唔健康嘅事情，睇下我哋會有啲咩改變。不過我都知道，我哋心神習慣向外嘅時候，呢啲慣性嘅選擇可能就好似自動導航咁執行咗都唔察覺。所以要避免呢種情況出現，我哋可以做一個練習。呢個練習好簡單，就係當我哋盡量喺我哋意識到嘅時候，我哋就留意住我哋嘅呼吸。吸氣，我翻嚟內心；呼氣，我開心喜悅。唔需要出聲，我哋喺心裏邊默念就可以，以至我哋每一個念都翻嚟我哋自己身上，翻嚟我哋嘅呼吸。一個禮拜之後，不妨翻嚟同我哋分享下你嘅體驗會係點樣，同你以往有啲咩唔同呢？今集就講到呢一度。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嘅話，請你喺下低按讚、訂閱、留言、分享，撳埋隔離嘅鐘仔，咁有新片發放嘅時候就可以第一時間通知到你。我哋下集再見，拜拜。